大家好啊，又係我屋村仔啦，咁就既然都拍咗第一條片啊，不如就拍落去啦咁樣。咁就睇翻上一條片咧，其實有啲位置咧，我都覺得講得唔夠清晰，唔夠好嘅，所以咧就拍多條片補充下。咁但係大家就可能會有疑惑啦，喂，係咪真係又係講翻啲舊嘢啊？咁唔係嘅，七仙魚呢單嘢都有啲新鮮事情嘅。咁啊，發覺之前一日咧睇到有個 YouTube channel，咁呢個陳子謙律師喎，咁樣真係〜估唔到呢個時間都仲有人夠膽幫七仙魚護航喎。咁唔緊要嘅，係啦，咁屋村仔都喺我下邊留言啦，同佢反駁㗎咁樣，咁又睇一睇佢又講咗啲乜嘢啦，同大家分享下。咁但係呢個就擺喺呢條片嘅後半段啦。咁首先咧講翻一啲我覺得上次拍得唔夠好講得唔夠清晰嘅一啲反駁位啊。咁其實有啲七仙魚嘅信徒啦，都會就話：喂，七師傅咁有錢，使唔使仲去呃錢啊？咁樣嗱，咁第一樣嘢，佢係咪身家過10億咧？我真係唔知。咁但係咧，好多時咧有啲嘢係包裝出嚟嘅啫，即係好似咧之前有單 case 就係即係獅子會扮一個有錢人啦，租間好靚嘅豪宅，咁然後咧就認識啲名人咧，再利用一個咁嘅人際網絡去呃錢啊。咁所以有陣時咧，即係話佢係咪真係自己講到咁有錢咧？有陣時都係個 question mark 嚟㗎。唔好話佢講自己有錢你又信。咁第二樣嘢，有錢人係咪等於唔會再呃錢咧？唔一定嘅喎。張子強夠有錢啦，當佢做完第一單大茶飯之後以嗰個年代嚟計基本上一世都使唔晒嘅，已經係。咁但係佢依然都繼續犯案嘅喎。即係就算你話你相信七師傅。七仙魚呢個柒頭咧，真係咁有錢10億身家嚟講，係咪代表佢唔會呃人咧？喂，呢個係冇直接關係嘅喎，唔好咁傻咁天真，直接就喺度代入去。喂，佢咁有錢，點會呃你錢啊？即係如果有呢個想法嘅話咧，即係代表你真係入世未深咁樣。咁但係你話七師傅呢個七仙魚係唔係窮人先呃錢咧？咁我就相信一定唔係嘅。你問佢話佢有冇錢，我相信佢都好有錢嘅。點解？因為佢真係呃咗人好多錢我估計佢嗰個騙款都應該係過億㗎啦。即係推測啦，呢個常理嘅推測啦。因為即係其實佢你聽到佢一單嗰啲法事或者去買嗰啲咩法器都幾萬蚊嘅喎。即係如果你平均一個客係劏到佢10萬蚊嘅話咧，其實有1000個客咧已經過億㗎啦喎。咁我相信以佢嗰個名氣啦即係即係真係短短幾年時間啦，做到上去嘅時間，佢應該個客人係唔止1000個，所以咧呢單騙案即係呢單大茶飯啦咁樣講，都過億就我相信係絕對有可能嘅。咁睇下即係警察嗰邊會唔會做嘢啦，或者夠唔夠料去做嘢啦咁樣咁就。咁之前都講過啦，其實佢能夠呃到咁多錢啦或者叫做斂咗咁多財啦，咁傳媒好大功勞嘅喎，尤其是主流媒體喎。特別講真係講下呢個 ViuTV 啦即係好奇怪嘅，即係點解會揾呢個咁嘅柒頭咧？咁當然你話喂佢有娛樂性喎，咁但係有陣時主流媒體咧都會有一啲包袱嘅，就係佢都要對佢自己個節目嘅公信力係有一定嘅叫做承擔嘅喎。咁你話七圖呢個人其實佢點解會仲揾佢去講呢啲咁嘅玄學節目風水節目咧？其實已經係一個好奇怪嘅現象啦。我打個譬喻就係咩咧？你做呢個健康節目任何電視台都會㗎啦，都會揾啲醫生上嚟講下嘢俾下啲嘉賓意見咁但係如果你知道嗰個醫生之前係有醫療事故醫死過人嘅，你會唔會仲叫佢上嚟咧？絕對唔會噶嘛。咁但係你諗下，柒頭佢本身已經有好多單笑料噶咯喎，即係你喂水塘放生咁，你做嗰啲咁嘅事，其實等同於一個醫生佢曾經係做手術醫死人嘅啫喎。咁你做完呢單嘢，點有可能仲繼續邀請佢去做嘉賓上去節目去講嘢嘅咧？其實呢件事本身係好耐人尋味嘅。咁但係你諗下呢個柒頭唔單止一件事嘅喎跳呢個戒淫邪舞，咁做完之後你都真係已經正常嚟講應該係呢個形象破滅嘅咯喎唔會再有一啲主流媒體揾佢喎。即係如果佢做完呢單嘢，即照道理按常理諗下，即係如果有個醫生咁樣喺度
即係做埋啲古靈精怪嘢，就話可以醫病嘅嚇，跳完個求雨舞咁，或者嚇跳完呢 part 舞咧就可以醫 cancer 噶啦。咁你會唔會仲揾呢個醫生上你嗰個健康節目咧？唔會噶嘛，係咪？咁哇，跳完個咁嘅戒淫邪舞，揞住個下體扭一扭屎忽花咁樣啊！咁但係之後仲可以講繼續上各大媒體去講佢點樣修法啊、修行啊，點樣可以去呢個解救大眾啊！咁真係豈有此理嘅喎，即係仲有唔好講佢修改語言啦即係發覺俾人原來 Facebook 係改過語言嘅，咁你媒體係會做調查噶嘛，你有記者噶嘛，你會調查下佢呢個人過去做過啲乜有冇做過呢啲咁嘅修改語言嘅嘢噶嘛？喂，你明知佢去修改語言然後明知佢啲嘢係唔中嘅，但係依然繼續喺呢個你自己嘅平台上邊，利用你呢個主流媒體嘅影響力，繼續吹噓佢語言中咗咁究竟入邊發生緊咩事咧？即係好多人都話喂即係好多揣測啦，網友就質疑佢係呢個操控傳媒啦。咁但係操控傳媒其實真係唔係咁容易做到嘅，但係背後你話有冇啲利益瓜葛咧？即係點解一個咁多嘅媒體，尤其是主流媒體，要賭上佢嘅公信力，但係都要去吹捧呢個七仙羽都要做佢上位？咁背後係咪有啲共同利益咧？呢個真係我覺得值得懷疑非常之值得懷疑嘅。咁當然啦，仲有好多嘅網媒都繼續為佢護航啦。咁又係都係講來來去都嗰幾句㗎啦，咩你情我願咁即係人哋開貴價，咁你睇過個價咪買咯。咁但係一直都係唔係講緊你貴平同埋有冇效嘅問題啊嘛，係講緊你嗰個詐騙問題啊嘛，即係話你嗰個描述係咪同你提供嘅服務係一致性啊嘛，或者你對於個服務係咪有一個非常之大嘅信心同埋認知啊嘛，係講緊呢樣嘢啊嘛，詐騙唔係講緊平與貴或者係做完之後有冇效啊嘛。係咪？咁但係咧即係好多人都話呢啲咁嘅服務咧模棱兩可嘅，但係又亦都係冇乜牌照。其實唔係㗎，其實係有牌照嘅風水術數係ISO under ISO 17024咧係有呢個嘅認證係可以考嘅。咁但係當然你話喂，而家香港法例唔係話你要考過呢個認證先可以去做風水咁但係即係科普下啦，都唔係話真係冇牌嘅咁樣咁好得意即係講起呢個媒體啦，即係主流媒體就非常之咩㗎啦，惹人懷疑㗎啦。但係其實網媒咧都唔少係為佢護航嘅喎。咁講翻呢個陳子謙律師竟然仲夠膽出嚟明目張膽咁樣去幫七仙羽澄清喎咁樣。咁我睇一睇啦，原來陳子謙佢都有個朵嘅喎，叫做血人律師咁原來咧係19年嘅時間咧呢個陳律師咧就俾呢個群眾咧係圍毆過嘅，咁打到成身血嘅咁樣。睇翻佢個 background 啦，咁其實佢都有啲親建制嘅背景嘅，咁亦都係繼續去支持我哋呢個國安法啦。咁當然啦，我哋都支持國安法啦，希望係愛國愛港㗎嘛，係咪先？咁但係就講一講佢背景，咁你知道啦。咁好得意呢個陳子謙律師咧唔知點解佢有咁強大嘅背景咧，都繼續幫呢個七圖護航喎咁樣。咁究竟由後邊係點嘅情況咧？先講一講佢嘅內容啦。咁佢都依然係揸住嗰兩點啦，就係話大家覺得佢貴係唔構成詐騙嘅咁如果佢做完事情冇效之後，亦都係構成唔到呢個詐騙嘅罪行嘅，咁都係嗰句啦，避重就輕啫。一直都講緊唔係貴同埋有冇效問題啊嘛，係講緊佢嘅描述同佢提供嘅服務或者產品係咪一致性嘅問題啊嘛。咁呢啲佢當然完全係唔講啦。咁其次咧，佢亦都係陳子謙亦都係舉咗一個例子，就係話觀音借庫嘅例子真係搞笑啦咁我唔知佢讀法律律師咁佢識唔識呢個代理人法嘅咧講到代理人法就係話你去幫你嘅客戶去做事情嘅時間，必然係收到報酬先至係受到呢個代理人法去規管噶嘛。咁觀音借庫佢第一樣嘢，佢唔係收你錢喎，佢借錢俾你添喎。咁第二樣嘢就係喺嗰個儀式上邊有冇呢個金錢利益，有冇報酬咧？如果冇嘅話，其實就唔係跌入呢個代理人法噶咯喎。你點樣去即係去可以攞嚟做呢個比喻咧？係完全係唔對等嘅喎。咁你七仙羽係收錢去做呢件事噶嘛？係咪？代理人法又講到一樣嘢，就係你必須要忠誠忠實咁樣去幫你客戶去做事嘅。呢樣嘢基本上我諗你七仙羽都好難去澄清呢件事㗎啦，真係已經係咁，因為已經係眾多嘅證據顯示到，究竟你有冇去忠誠忠實去為你客戶去做事情喎？咁如果係有嘅話，點解咁多苦主走出嚟要去講呢件事咧？
咁我就翻查下陳子謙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啦，發覺咧原來佢有好多片咧都係同阿七仙羽一齊拍嘅喎。咁啊，佢亦都係有幫呢個七仙羽啦宣傳過呢個李姓富豪出事啊呢件事情啦，甚至乎啊，即係作為一個律師，但係佢又會好相信七仙羽咧係有呢個超自然能力嘅喎。嗱，佢當中條片入邊係講到佢話佢有呢啲能力嚇，咁究竟咩能力咧嚇？咁真係好有趣啊！一個律師，但係佢會吹噓一啲超自然嘅東西啊。咁留意啦，佢條片亦都有講到股市嘅咁嘅股市去向。咁究竟佢有冇參與到呢啲嘅股市買賣啊？有冇利用到吹噓七圖嘅能力，然後去利用七圖去引導一啲嘅方向嚟喺個股市獲利咧？嗱，呢個咧其實某程度上佢會唔會都係去要澄清下咧為自己？咁呢個我哋都有待啦，繼續觀察住啦咁樣。佢不停咁樣吹噓七仙羽咧，佢嘅預言咧有中嘅喎。嗱，佢有條片係專講佢啲中咗嘅預言嘅咁樣，咁甚至乎有條片係講緊緬甸嘅嚇嗱，好得意喎。嗱，佢咧都你見到個字幕嚇，佢係話東南亞都括住係東北嘅。喂，嗱，生安白造呢啲真係咁粗砌七仙羽話中預言嗱，呢啲真係呢啲咁嘅手法咧即係都貌似一個騙徒嘅手法。嗱，其實預言中唔中咧，定係佢隨口噏撞中咧，係有啲方法㗎。因為當你話自己係一個術數師風水師嘅時間咧，其實你嘅預言咧係應該有啲根據、有啲方法㗎。咁呢啲方法亦都係話喺大眾或者係點講喺嗰個界別係會認知到同埋認同到嘅。因為細佬其實都有玩下風水嘅。咁喺疫情之前啦，我都係預言中咗呢個COVID-19嘅。咁但係當然當時我唔會知道有個病毒係叫新冠肺炎啦。咁而喺事發前一年，其實好多師傅都已經係講過㗎啦，唔單止我講即係話之後係會有瘟疫發生嘅。咁其實大家係睇一個經文叫做《地母經》，《地母經》入邊係講到有一個瘟疫，咁所以大家都預言咗之後嗰年係會有瘟疫嘅，係啦，咁係有根有據嘅，係啦。咁而我嘅特別就係話咩咧？我係預言埋係或者推測埋係關呢個呼吸系統嘅問題嘅。咁其實好簡單嘅方法就係因為之後嗰年嘅卦氣係七赤即係對卦嘅時間咧係屬金嘅，係同呢個肺啦、氣管啦有關係嘅。咁所以我就係話推測，喂，嚟緊嗰年可能有瘟疫，不過加多一樣嘢係同呢個呼吸系統係有關係嘅。咁當然啦，即係嗰次有聽到我講嗰啲朋友都覺得哇，好似好神奇啦。咁但係其實係你會見到我唔係話單純喂，我就覺得下一年會發生咩事，而係有根有據咁樣去表達出嚟嘅。咁龍樹亮嗰啲嘢感覺佢講到明，佢哋只係發夢見到嘅，咁而唔係話你真係走出嚟咁你噏兩句就係啦，咁然後就噏好多嘅事情大包圍，或者講一啲大家都知道嘅事，大家都斷到，或者係一啲模棱兩可嘅，甚至乎就係喂講晒啦，東南西北啦，係陳李張黃河啦，咁樣嘅時間你都可以話自己預言中咗嘅話，咁真係即係然後仲要有咁多嘅媒體同網媒去吹捧。究竟發生咗乜嘢事？我哋嘅社會發生咗乜嘢事咧？咁即係當然啦。呢個柒圖啦，其實佢個人物網絡好強嘅，咁亦都係即係叫做 cross over 咗好多嘅名人啦。咁甚至乎陳志雲啦咁不過陳志雲咧就好醒目，即都見到唔對路啦，即刻將佢啲影片落架啦，去割席啦。咁睇一睇仲有邊啲嘅YouTuber或者名人啦咁未來佢哋嗰個發展動向係點啦？究竟佢會繼續去幫七仙羽定係都叫做懸崖勒馬啦？咁就我同佢割席啦。咁大眾嘅眼睛咧要雪亮嘅，要 mon 實睇下邊啲人係呢個真係叫做詐騙集團即係估唔到陳子謙會咁勇敢衝出嚟即係幫佢擋到定係乜鬼咧？嗱，而家發展到呢個地步咧，我相信柒頭都已經冇運行㗎啦。係啦，咁甚至乎咧，我聽天神嗰個片講咧，佢話即係會唔會後邊其實有啲金主咁見到佢唔掂啦，咪換馬咯，換第二個上馬咯，咁咪繼續用同樣嘅手法繼續吹捧翻另一個人出嚟。咁其實呢樣嘢我覺得係更加真係要大眾係要更加去留意，就係媒體點樣去吹捧一個即係行內人都知道其實佢係唔熟風水嘅人出嚟咁係會唔會好似電影三叉口咁講阿羅嘉良嗰個角色？其實佢都唔係大佬嚟㗎，後邊有個大佬嘅或者可能奪命金咁樣鄧眼龍呢啲角色，其實都係幫人做事嘅啫。咁不過後邊有一個好強大嘅網絡去製造呢個神話出嚟，然後就利用呢個神話呢個神話去呃錢去吸財咁樣。咁當然啦，都係俾人篤爆咗咪神棍咯。
但係如果冇人敢篤爆佢嘅時間，其實佢依然係繼續係一個傳說嚟嘅喎，依然係一個即係上咗神台嘅一個風水師咁，繼續可以去咁樣去高價去收人錢，去 provide 翻一啲不對等嘅服務，咁然後咧係會繼續斂財嘅喎。即係諗下佢呢個騙案係我先粗略估計，我都估佢過億㗎啦咁樣。咁即係喺呢件事情上面，我諗大家要留意翻，即係而家新時代嗰個作案手法啊，係好層出不窮，但係亦都係你不敢想像嘅。咁即係為咗保障大家自己嘅財富即係健康啊、人身安全啊，即係都係要多加留意嘅。咁今日就補充咁多啦，咁就之後會唔會再講七仙羽咧？咁都睇下事情有冇更加新嘅料啦，係啦。咁往後咧，既然條 channel 開咗啦，可能我都會去講下一啲時事啦，或者其實即係作為一個即係一個香港人啦，一個屋村仔啦，其實見到呢個社會上或者香港發生嘅事情嘅時間咧，有感而發嘅時間都會講下啦，係啦。咁暫時就係咁多先啦，係啦，即係都係嗰句啦，鍾意就俾個 like 啦，拜拜。